好難講呢個。佢咩咧？佢03年嘅時候咧，1月1號，甲公司啊，長期股權投資。咁佢話咩咧？1月1號，甲公司同非關聯方，非關聯方係咪即係話非同一集團控制下邊嘅公司啊？非關聯方丁公司進行債務重組。咁丁公司咧，以其持有嘅市值係15000萬，15000萬，15000算啦，因為我都唔知佢15000萬即係幾多。咁15000蚊嘅乙公司嘅70%有表決股份咧，抵償欠甲公司貸款嘅16000蚊，得唔得？咁甲公司咧對上述嘅應收賬咧就已經計咗800萬嘅呢個叫做外賬準備啦。咁啊，乙公司嘅股東咧就登記手續完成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後邊咧第二個話，佢話咧即係交易後啊，甲公司能夠對乙公司實施控制，並將持有乙公司嘅股份作為長期投資咁樣嘅。佢話當日咧，乙公司嘅資產咧嗰個帳面淨值咧個市值同埋帳面值咧都係20000蚊嘅。入邊有啲咩造成嘅咧？有10000蚊股本，5000蚊嗰個叫做咩資本儲備，跟住保留利潤sorry 普通儲備就2000蚊，跟住就未分配利潤就3000蚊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咁嗱呢個情況，我哋冇睇落去住啊，睇埋第二點先啦。啊冇啦冇啦，我哋睇題目先，因為都幾長下，我哋睇題目下邊問乜嘢啊？題目佢就話啦，要求一，根據第一個 scenario。編製甲公司取得乙公司嘅股份嘅會計分錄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嗱呢個情況就比較特別嘅咯。首先第一樣嘢係乜嘢咧？第一樣嘢，我嗱而家本身佢咪爭我錢啊？佢爭我錢喺我帳面上應該有啲咩嘅模樣啊？係咪15000蚊應收帳啊？啱唔啱？跟住咧係係，sorry，16000蚊應收帳啱唔啱啊？仲有800蚊嘅乜嘢？佢做準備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15200啦，係咪？咁佢俾15000蚊嘅，即係市值15000蚊嘅表決權股份，表決權股份俾我。咁換言之，喺我個帳面上，我做完呢筆交易，我賺定蝕咧？蝕幾多啊？係啦，200蚊係咪啊？200蚊係啦，200蚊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本身佢爭我16000蚊，咁我做咗唔係我做咗800蚊嘅外賬準備，係咪即係實際上佢直接就15200啊？咁我10000蚊5000蚊買，咁我就會蝕咗200蚊啦。咁好啦，重點就喺呢度啦，唔係重點，做法就喺呢度嘅。咁啊，等陣啊，誒誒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好，我為自己再做啦。哎呀，冇辦法啦咁啊，我中招添，我以為有做到，原來冇。呢個係冇，如果呢度我順住次序冇就冇噶啦。Word 我哋有係嘛？唔緊要啦，我中意擺喺 Excel 度做嘅。咁好啦，咁你要睇翻，咁就做第二個分類記錄啦。佢呢個係叫 A 定 B 啊？我睇下先個 A 定 B 喎。嗰個係題目係一，OK，同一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當然要做 debit credit 啦。我最中意就 copy and paste 噶啦呢個。算啦，唔使咁多啦，少少夠噶啦，都唔要顏色啦。好，我完工咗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做完呢筆交易，我得到啲乜嘢啊？股權。咁我哋股權係個資產，我哋用 debit 佢啦，係咪？個 debit 佢會係叫咩名啊？長期股權投資冇錯啦，長期股權投資。
係幾錢咧？15,000蚊，冇計錯啦，係咪冇記錯啦？係咪15,000蚊？好啦，第二樣嘢咁啊，咁我攞到呢15,000蚊嘅長期會投資，我會失去啲乜嘢啊？係啦，會失去咗，等陣啦，會失去咗一個應收帳，即係 credit 應收帳啦，係咪？16,000，唔多唔少，16,000。好啦，哎呀，裏邊唔 balance 喎，點算咧？咁樣咁，因為第一個，係喎，我記起啦，係咪仲有個外賬準備啊？外賬準備本身係 debit 定 credit balance 啊？啊，咁我而家要用咗佢啦，攞錢出嚟，係咪就 debit 翻佢啊？debit 翻外賬準備啦，600蚊，喂，仲爭200蚊喎，咁點咧？咁200蚊係咩啊？唔係商譽，都唔係公積。呢個我哋會寫咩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就會寫債務你未去到呢 part 嘅，但係債務重組呢課我會講，因為我最中意，因為我做好希望賺人錢，跟住債務重組，即係因為冇人肯借錢俾我，咁就借錢俾我之後咧，還唔到俾你咪債務重組咯，債務重組嘅虧損係啦，或者你直接寫損益表都得，2嚿水就咁簡單。呢個債務重組一個部分嚟嘅，其實呢 part 呢段算係債務重組，即係點解咧？就即係話債務重組嘅，就係話我透過啲方式去抵消翻我嘅負債。咁因為因為債務重組其實個原理咧，目的原理其實就係就話嗱，當然債務重組有好多好複雜嘅做法嘅。咁喺會計呢本書入邊佢教我哋嘅咧，主要其實就係話我哋點樣去用啲唔同嘅組合去還翻我嘅負債。咁中間會包含一啲撇帳啊嗰啲咁嘅嘢嘅。咁啊，anyway 啦，我哋而家冇講呢樣嘢啦。咁我哋而家未去到嗰部分嘅，去到嗰部分我先再講俾大家聽嗰個叫做乜嘢。咁但係入邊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有一樣嘢好乞人憎嘅，有個唔係個做法，係有個名我係好唔中意嘅。但係咧呢個名真係確實好蝦人，係乜嘢咧？嗱，正常嚟講，舉個例啊，舉個例，咁如果我爭你1000蚊得唔得？我爭你1000蚊，跟住我冇錢喎，咁我就話咁樣啦。嗱，我呢隻 mouse 值800蚊，我就還俾你啦，咁樣當800蚊抵消啦，咁1000蚊抵消800蚊，跟住我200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只能撇帳嘅啫咁樣。咁你話算啦，我收到隻 mouse 當還咗800，喺1000蚊就算啦咁樣。喺呢啲情況下邊，我個 mouse 係咪抵咗你1000蚊債務啊？咁你要蝕嘅喎，啱唔啱啊？但喺我帳面上，我係咪攞一個800蚊嘅資產抵消咗一個1000蚊嘅負債啊？咁嗰200蚊差額你會點樣寫啊？債務重組利潤咯。咁對點你諗下喎？你因為我還唔到錢，你虧損，但係我係利潤喎。個名係咪好衰啊？係咪感覺上哇，真係個名真係即係你打明我講咩啦？係嘛？即係真係好乞人憎啊？係咪先？即係話喂，你即係我暗啞底，唉捱義氣，你攞800蚊俾我抵800蚊嘅 mouse 抵咗我1000蚊嘅債務，我債務重組虧損喎。你咁但係呢個又唔怪得佢會計係咁樣噶嘛？一係虧損，一係利潤噶嘛。咁你又唔怪得佢喎。咁所以就好慘。你睇落去咧，就覺得好似有少少挑機嘅感覺，我覺得。啊，不過就算啦，而家我哋唔係想質疑佢即係呢個唔會，呢個唔會，呢個就等於壞帳啫嘛。呢個因為而家我債務重組，我蝕咗200蚊。如果佢冇嘢俾我，係乜嘢都冇得俾我嘅，我萬2蚊即時要撇。佢唔俾你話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分攤唔得噶呢個，呢個一定唔得分攤。因為點解佢唔可以俾你分攤咧？因為嗱，佢同商譽點解可以分攤咧？因為商譽我買間公司翻嚟，佢嘅名牌效應係咪可以幫我維持一段時間啊？啱唔啱啊？雖然所以話佢嘅價值雖然係唔係帳面上嘅價值，但係佢嘅名牌效應
都可以，即係我哋叫蜜月期啊，佢都幫我維持一段時間，所以我攤銷可以用一段時間俾我一段時間攤銷。但係呢個壞帳係咪佢今日還唔切俾你？你成個資產即時變零啊！咁你仲點樣將佢拖長嚟還？我問你啦，佢嘅價值何在？冇價值噶啦，還唔到破產就係還唔到破產，佢唔會話啊還唔到破產，過幾年之後又再俾翻你，佢冇啦嘛呢個。咁跟住咧問題再講啦，跟住第二個問題咧就講乜嘢咧？就等陣先啊。第二個啊，仲有啦，跟住第二個問題佢問乜嘢咧？第二個問題佢就話根據嗱，因為嗱我講翻下邊嗰段先啊。咁佢話啦，當我攞咗七成嗱，你記住喎，嗰個雖然我俾咗萬五蚊，但係佔七成股份咋。咁當我攞咗呢七成股份之後咧，你咪發現佢話咁我攞咗呢間公司股份，我咪都要望一望呢間係咩公司嚟㗎係嘛？咁我就睇一睇，註名嗰日我發覺呢間公司係佢冇講做咩喎，唔緊要啦。咁嗰間公司佢嘅淨值係2萬蚊喎，咁我計一計啦，我市值15,000蚊，咁佢咧個淨值嘅公司嘅帳面淨值啊，咁啊有樣嘢好係咩咧？呢個題目對我哋都好客氣嘅，你點解咧？因為佢話咧，因為佢話個市值同帳面值係一樣嘅。所以你就唔使煩話，哎呀，係咪同一屋檐下定唔同一屋檐下咧？咁樣咁，所以帳面值同市值一樣。咁呢間公司嘅帳面淨值咧，或者即係市值咧，係2萬蚊。咁好啦，我買咗幾多股份啊？70%。等我計一計先。咁2萬蚊嘅七成即係幾多啊？14,000。佢市價15,000喎，咁差我1000蚊係咩嚟㗎？佢市值15,000，但係佢帳面值係14,000，嗰1000蚊係咪就相遇啊？就相遇咯。咁好啦，咁佢講乜嘢咧？個問題就係話啦，根據資料一，較公司應該合併帳目嘅確認嘅相遇。咁啊，佢因為本身我長期會投資我個盒係咪萬五蚊啊？我盒係15,000蚊，但係我打開嚟所有嘢加埋係咪只有14,000啊？咁我明顯我俾貴咗一千蚊，呢個咪相遇咯。咁只不過唯一一個分別同之前我哋做啲例題分別係在於邊度咧？之前例題嘅分別係講買翻嚟，我係用現金加其他資產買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呢一題其實技術上嚟講，我咪都係用資產買翻嚟啊，我只不過用應收賬買翻嚟啫嘛，啱唔啱啊？我咪用15,000蚊嘅應收賬去買佢14,000蚊嘅呢個叫做乜嘢啊？股權，相當於咪1000蚊咯，係咪？咁就即係話第二條係咪即係話咧嗰個收購價係都仲好記得15,000蚊，咁嗰個月公司成咁係咪就佢2萬蚊乘翻70%啦？我話七成啫，咁就即係14,000啦。咁個商譽係就等於好清楚嘅。你我加翻個負啦，就1,000蚊，得唔得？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商譽1,000蚊。嗱，收購價15,000蚊，佢淨值就係2萬蚊，我七成啊嘛，啱啊嘛，我七成股權啫。咁扣咗，咪就係商譽1,000蚊啦。